就啱啱好坐正咗新渡輪嘅新能源電線，架船咧就好寬敞啊，同埋一上嚟咧好鬼靜，冷氣就夠凍，但係好鬼靜音，但係佢個座位咧設計咧就係好似有啲新奇啦個座位啊，面向面，然後咧呢邊係向船尾，另外嗰邊係向船頭，所有嘅座位一半向前面，一半向後面，但係籮柚呢邊係籮柚嚟㗎，我而家坐嘅呢個位置，景觀就好 very good 啊，好正啊個景觀，個窗嘅景觀啊，成而家係坐嘅係下層，因為一架船咧呢班次咧都係得個10零個廿個客到啦我諗呢啲嚟做營運咧，咁有錢就一定唔會蝕啦，一定夠使㗎啦，但係兩層夾埋有成400零個座位，睇下先佢個座位可以，佢一共可以載幾多客呢？睇下先啦，行李130件932，冇乘客就270件，呢個係932，咁就上層呢，上層嘅932就130件，即係270件加130件，即係400個座位。呢個就係呢架雙體船，唔係喎，即係佢船頭可以做船尾，船尾可以做船頭喎，即係同天星小輪一樣喎，兩邊摩打嚟嘅喎，唔需要掉頭嘅喎。咁船就要靠運啦，而家好鬼靜啊！坐完之後好舒服，一啲都唔嘈啊！間唔中呢啲咁嘅天花位剎車嗰下咧有啲揾你啲聲音，如果唔係摩打就靜得好鬼緊要啊！要拍個北角碼頭啦，雙體船好鬼正，寬敞係好鬼寬敞，佢啲座椅又好得意喎，前面呢幾排咧就係向前面嘅，後面呢4排咧就係大家對坐。不過座椅咧我就覺得個角度咧直咗啲，坐起嚟爭緊啲，個屁屁一定要攤到最後面。如果坐起嚟咧個腰唔係咁舒服，短途就冇所謂啦，長途就唔舒服㗎啦。船就係拍呢邊呢個門啦。佢係雙體船特別穩陣。好啦。